好啊，翻嚟第三節，我哋講咗咁遠啦，即係虛無縹緲嘅嘢，跟住我哋翻落呢個人間度。咁人間度咧，其實單新聞咧，我相信就不單止係呢個國際政嘅新聞啦，亦都係一個一個科學新聞，就係喺美國俄亥俄州咧一個小鎮嗰度咧，就爆發咗一個非常之強烈嘅污染啊！咁好奇怪地咧，呢單消息喺美國咧。有些新聞的平台做得很大，有些新聞平台就不多做的，但是個政治的衝擊就很大，因為呢就在我們做節目的時候呢，就這個拜登總統呢就即是穿梭歐洲的國家啦，首先去了這個基輔啦，跟住去波蘭啦，跟住還現在會見這個東歐的這些國家的政要啦，那共和黨就罵他在這個俄亥俄州發生一個這麼大，你應該就宣布佢係緊急狀態，你又唔 Q 理，你走咗去外國，咁究竟而家你想點咁樣？咁講到啲新聞咧，其實我哋要理解就係呢單新聞其實係咩事先，因為咧就似乎大家對佢嗰件事個睇法有少少唔同嘅。咁啊，中國就話呢件事好大嘅，哇，世紀大災難，即係可以同呢個切爾諾貝爾事件啊相提並論。咁但係係唔係咧？嗱，咁講翻具體呢件事係乜嘢事先？去俄亥俄州咧，就有一列好長嘅火車。呢個火車咧係載住啲化工品嘅。個火車有幾長咧？如果冇記錯，係百幾卡嘅火車嚟嘅，好似係嚇。即係呢個又要睇翻啦。淨係嗰個火車自己本身咧，都已經係有成公里咁長嘅火車嚟嘅。咁佢即係你可以睇到，就係佢係主要係運載呢個工業原材料啦，咁樣。其實很有趣的，你發覺在美國呢，那個鐵路系統呢就是越來越簡化的，即如果你比較這個美國立國的時候大舉起鐵路啊，這樣即起到個地步，連孫中山都認為要是中國要不停地起鐵路，不要說孫中山，去到現在這個中國大陸都說要不停地起鐵路，鐵路很大戰略意義。但其實隨著美國的航空業發展越來越繁盛，美國的鐵路網是越來越簡化的，只是留下幾條很重要的幹道，而個功能就不是用來做客運，是用來專門做一些重型的貨運啊，或者是一些危險品的輸送。咁今次要運的呢一批嘢咧，就嗰只叫 Vinal Corri 嚇 ，Vinal Corri。咁即係我哋日常生活中接到的咩啊？係成日見嘅，就係譬如咧，我哋去我哋屋企嗰啲廚房、廁所嗰啲去水喉啦。嗰啲硬膠，即係嗰只 PVC 膠啊，嗰個 PVC 咧，個 VC 咧就係 vinyl chloride 個意思啦，而個 P 咧就係聚合物嘅意思嚇 ，polyvinyl chloride 者，即係嗰啲即係佢嗰只嘢咧，你可以想象就係攞嚟整我哋嗰啲去水喉嘅嗰啲原材料，就可以咧，我哋將佢咧聚合埋一齊，就變成我哋日常見到嗰啲 PVC 膠嗰啲咁樣嘅塑膠。咁即係好簡單一個工業原材料咁樣，咁因為佢個用途好廣泛啦，一次運輸量要好高啦，你如果就咁將佢揾車嚟運又唔係好著數咧，亦都冇需要揾飛機嚟去運呢種平嘅嘢啦。咁所以咧最抵嘅方法咧就攞去嚟咧就喺一個火車度運，而且最好就係咧個火車就有咁長得咁長，一次拉曬過嚟咁樣。咁而家最麻煩就係咧呢百幾卡嘅火車入邊有幾十卡出咗軌。就倒寫曬呢啲咁樣嘅 vinyl chloride 呢啲咁樣嘅化合物，咁然後基本上咧就佢嗰個地方咧就好得意啊！即係大家睇嘅時候咧，佢就話係倒咗喺呢個東巴勒斯坦嗰度，你唔好以為係我哋認識嗰巴勒斯坦啊！嗰個美國小鎮叫 East Palestine 啊，係啦，因為其實喺美國好多嘅小鎮，佢真係會用咗好多呢啲咁嘅中東地方去命名嘅。你如果揾巴格達，你見到有個巴格達喺美國嘅嚇，咁佢嗰個地方就係叫做一個俄亥俄嘅一個叫東巴勒斯坦小鎮嚇，咁啱得咁巧個名又叫巴勒斯坦嘅啫。咁其實通常喺小鎮度嗰個民居比較少嘅，咁可能有一啲嘅農業活動咁嘅樣啦。但係因為個量好大，亦都真係好多就會，尤其是啲化合物咧，呢啲咁嘅化工品咧，倒咗落去自然生態度咧，就會係可以構成生態災難嚇。咁講啦。
蘇聯時代嗰個嘅切諾貝爾核電廠爆炸就揞住咗，一路個污染散播到去呢一個嘅北歐嗰啲地方、東歐嘅地方嘅時候咧，先至決定咧揞唔到就焗住要講出嚟，而且個危害係非常之大，最後佢個清理都係個遺禍非常之深。咁之所以個破壞力咁大，就因為嗰啲牽涉到一個核子嘅材料嚇，嗰個嘅破壞可以係好長遠同埋好巨大。但是呢始終就是化學的東西呢、那個、無論是爆起上來的能量和實際上那個的、就是、毒害的程度呢它都可以很毒，但是就會說、那種的長那種的、影響覆蓋程度呢就其實就及不上、就是、核子事件那種這樣的級數、啊、但我自己都很奇怪，就是說、在美國來說哪一班人是很揭即係竭力地去出聲嚟要呢件事去嚴正處理咧，就好多係嗰啲即係環團分子啦嚇，因為話呢次係一個生態嘅災難嚟嘅嚇。咁但係你睇後邊嗰個好誇張喎，因為佢整咗上面嗰嚿雲都係咁樣喎。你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佢整到嚿雲咯？即係呢個嗱，具體上我唔清楚佢做緊乜，因為佢咧佢個呢同佢其中嘅處理方法就係話咧，佢應該就喺現場收集到咧，集中去燒毀佢。佢嗰種燒毀咧，我具體上我都唔清楚佢係真係用火嚟燒定係咩嚟，用咩方法嚟去燒毀嚇、啊，即係揾定係揾啲咩其他嘢去揦咗佢，令到佢釋放嗰啲咁嘢出嚟。即係佢就聲稱話用呢種手段去處理咗佢咧，就令到佢咧唔會再額外地流入去，即係你問我咧，如果突然間出嚿咁嘅雲出嚟，哇！我點知你嗰啲雲出嚟嗰啲煙係有毒定冇毒嗰啲咁樣嘅嘢嚇？對於周圍個生態 會造成二次傷害咧？咁其實唔知嘅嚇。咁、啊、即係呢件事點解咁突出咗大眾視野咧？就係佢同呢個切爾諾貝爾嗰個事件唔同樣咧。佢嗰個事件個向外擴散個效應弱好多。佢就真係喺個小鎮周圍嗰度去知道，咁但係長遠就環團嚟講，最關注就係話對於附近個生態會唔會有一個長遠嘅影響先？我雖然唔會食嗰度捉到翻嚟嘅魚 ，OK， 但係呢啲嘢留咗個生物鏈嗰度，會唔會喺個環境度累積，然之後就反撲翻去人類度咧？呢樣嘢喺美國個歷史上面發生過嘅，譬如你講緊嗰啲DDT。同埋落葉素呢啲嘢都係佢哋認為開頭認為冇害，大量噴灑，最後由個食物鏈度突然之間有一啲嘅機制令到濃度增加，跟住翻返去人度俾人食翻，就食壞人咁樣。咁所以而家咧，即係環團分子就最著力去向呢一個總統嗰方面去施壓，就係話你要搞清楚俄亥俄州今次呢一個災難處理個方法合唔合理，同埋係咪應該要俾更加多嘅資源去評估一下對於個環境嗰個嘅損害。而且更加重要就係話咧，對於嗰種鐵路運輸係咪根本上就係即係冇網管，即係一啲咁大量危險品去個運輸嘅時候，嗰個危險係數咁高嘅嘢，係唔係有一個合理地嘅監管咧？係唔係應該就係話俾佢哋可以一個火車頭拉咁多架呢啲咁樣嘅車，然之後一個然之後真係？出咗鬼咁多卡，然之後先至倒到地都係先至嚟去處理咧，咁樣嚇。咁即係大家都會話對於嗰個清潔嘅手段啦嚇，然後就係對於嗰個日後運輸嗰個管理啦。咁即係有一個其實喺嗰個朝野間係有一個越嚟越大嘅聲音喺度去施壓。係啊。不過你睇下後邊嗰張相咧，係真係幾誇張嘅，即係好似原爆咁樣嘅。你話個哥係即係驚啊！講即係佢比起你話，如果佢你可以頂多話係一個縮小咗嘅蘑菇雲啦嚇。咁但係好話唔好聽，你話呢個爆炸比起嗰陣天津嘅爆炸，我諗都即係可能都及唔上天津嗰個爆炸級數添嚇。係啊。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嗰種有害嘅嘢咧，唔係淨係由嗰個雲嗰度去睇到嘅。而是去流入咗周圍嗰個嘅生態環境嗰度咧，就即係最後會唔會搞到就係影響到嗰度嘅小鎮居民生活咧？咁即係始終就係因為太遙遠，聲音唔大，我哋唔係好知道。但如果以純粹一個咁樣嘅出軌倒瀉化學物品事件嚟講咧，件事就係大嘅。
但係唔係大到好似中國大陸所講係一個次諾貝爾級數事件咧？我就認為唔係。但係大事件好，更大事件好，咁係需要被正視嘅，即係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化學污染。咁其實呢個化學物質咧，有冇人做過研究佢？如果人體吸收咗會點樣嘅？嗱，咁呢個就真係其實有就實有㗎啦。不過呢個就要我哋自己抄翻做功課抄翻啦。咁其實就係話呢只咁嘅 vinyl chloride， 咁佢喺個環境入邊對於我哋人體可以承受嘅程度係幾多？咁其實對於呢啲 well known 嘅呢啲化學原材料咧，係有曬，一定係有曬呢一個嘅即係實驗室嘅參數喺度嘅，揾到啦，係啦，揾到啦。因為你揾，因為咧，你由呢啲參數咧嚟係定義佢一個乜嘢為之合理嘅運輸模式嘅，即係就等於我哋話你行有時揸車行過啲公路，你都見到第幾類危險品係咪？有啲危險品我哋唔俾佢行海底隧道嘅，咁於是乎只能行觀塘碼頭咯。其實就係即係由佢嗰個嘅化學物品有幾容易爆啦，出嚟啲嘢有幾毒啦，就決定曬佢應該用乜嘢嘅運輸模式嘅。係揾到嗰個咩啦？簡單嚟講咧，就係肝癌，而且一隻好稀有嘅肝癌啊。就跟住係咩咧？腦癌、肺癌、淋巴性癌同埋血癌。哇！咁啊，範範都齊喎，真係。咁呢啲通常就係呢啲咁嘅有機化合物上邊好多呢啲苯環呢啲咁嘅嘢咧，咁都係一啲致癌物嚟啦，即係易惡英啲 friend 咁樣，咁即係嗰類嘢。你上面多苯環嘅就多呢啲，咁即係呢隻聚合物就係因為上邊有個苯環結構，咁所以就令到佢做出嚟嘅膠嗰個嘅硬度啊，嗰啲密度可以做到高啲都得。如果反而佢係由一啲比較簡單結構嘅嘢做出嚟嘅聚合物咧，就冇咁啊，唔係喎，佢唔係喎，我呢度講錯咗，佢唔係有個苯環結構喺度嚇，呢個要更正翻。咁但係通即係呢啲咁有機化合物嘅嘢，通常就嚟即係致癌物就即係個距離唔遠咯嚇。咁個原因就係佢參與呢一個嘅有機反應咯。咁呢度再一次更正翻先，我完全記錯曬，就係嗰個 vinyl chloride 呢個化學物質嗰個嘅，即係個化學結構喺度嚇。咁其實阿台長佢都 show 咗化學結構出嚟，就唔係有個六角形喺度嘅，嗰個錯嘅嚇。咁應該係好簡單，就係有個碳氫化合物，但係其中有一個位就換咗做一個氯氣嘅元素喺度咁樣。chloride 啦嚇。咁咧，佢而家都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譬如話呢隻好多咁樣，佢係透過啲咩途徑入到個人體咧？舉個例，譬如空氣啊、水啊、食物啊，定還是點樣咧？即係有冇人知係點啊？喂，如果而家你入到生態度，咪任何途徑咯，係啊，即係咁。如果你話最容易係食到嗰度嗰啲嘢，咁但係你話我哋香港嘅人有冇機會食到俄亥俄州東巴勒斯坦入邊嘅生產出嚟嘅嘢？咁即係呢樣嘢就連美國人自己都唔會食得到啦，咁即係喺呢啲嘅地方，但係對於當地個居民最大影響就係可能當地一啲農業生產啊，一啲普通嘅田園生活啊，咁由個土壤度入咗去佢哋個食物鏈嗰度啊，咁入最麻煩係入咗個水源嗰度，會唔會係去咗個自來水源或者地下水源等等嗰度，然之後就飲多咗，咁即係呢個就要有個監測喺度咯。咁就係而家咧，我無從評估佢其實係有幾咁嚴重，即係而家嚇你話，如果你話睇呢個咁呢件嘢嘅化學結構，燒咗佢會出乜咧？燒咗佢就如果係燒得好嘅話咧，照計就出二氧化碳，出水分，同埋會出少量嘅一啲刺鼻啲嘅，譬如一啲好似胃酸嗰類咁樣嘅嘢。氫氯酸呢類咁嘅嘢，咁就即係喺呢個過程嗰度，即係睇到會有啲似乎係對人有令人唔舒服嘅物質走咗出嚟，但係會唔會去到個地步就係、是、即係而出嚟嗰啲嘢咧，相對嗰個致癌程度係冇佢原先咁高嘅。即係以我僅有嘅呢個高級程度會考嘅呢一個嘅化學知識嚇，呢個即係你即係大家 sorry 啊，即係頭先講即係講一樣嘢好錯，就係你個化學結構我都記錯咗。但係如果真係而家睇翻真嘅話咧，基本上佢呢樣嘢燒咗出嚟咧，嗰樣嘢照計係比佢原先未燒嘅時候咧
就嗰個嘅致癌程度會低好多。咁所以呢度就理解到點解佢其中一樣嘢就係選擇去燒咗佢。但係燒咗佢出嚟啲嘢咧，係唔係完全都係令到大家心曠神怡嘅嘢咧？就唔係嘅。咁你頭先雖然話嗰係即係中國會考嘅程度啫，但我相信你呢個結論咧同美國而家官方嗰個睇法一樣啦，所以佢哋覺得都唔係好大件事嘅啫。不過咧，而家我睇到網上嗰個嘈咧，就係話主流媒體係唔報，完全係對啲事實。係啦，係啦，但係當然你話喺美國呢個咁嘅社會度，你主流媒體唔報，咁唔代表冇人會知咯。一樣通曬天嘅，而家冇嘅，而家你去到我譬如我揾翻嚟個源頭就已經去到英國《衛報》嗰度報道啦。係啊，你冇得你捱唔得耐嘅，甚至乎你好容易你 reach 到嗰度嘅當地居民，甚至乎嗰度當地嘅一啲監測結果，即係喺一個透明度高嘅社會咧，呢啲你邊有得難嘅啫？其實講真，係啊，好啊，咁我哋咧只有結束，我哋下一節再翻嚟。梁錦祥工作室。在这个网络言论自由被打压的年代，我们依然坚持自我做好节目，坚拒自我审查，因为我们相信内容有价，而你们的支持就至关重要。请大家订阅梁锦祥工作室 Patreon， 并立刻成为付费会员，守护自由言论。而我们在 YouTube 频道上面的每一节节目，都要麻烦大家记得按赞、分享、留言和按钟仔啊！感谢大家一直支持梁锦祥工作室节目。